今日咧，我想分享咧就《妙法蓮華經》其中一個段落，係啊。咁呢個段落咧，點解我要想分享咧？因為我覺得佢講到咧佛嗰個神通咧係好犀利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好想分享，但係佢形容得咧係好精彩嘅，係啦。咁佢就話咧，其實咧佛咧有好多嘅神力，無量嘅神力，同埋佛咧有好多嘅神通。係啦，咁神通嘅特徵有咩咧？包括佛咧嘅舌啦，即係條脷啦，可以升上梵天，即係升上諸天嗰度，真係好長，係啊。咁點解有咁長嘅脷咧？因為佛咧講嘅説話咧係唔講大話，講嘅係真實説話，所以條脷就會好長，係啦。咁咧同埋佛咧嘅身咧會放無數嘅光，即係放咗好多光出嚟，係啊。同埋咧佛咧，佢會有輕械聲，輕械聲即係咩咧？咳嘅聲，甚至乎咧談論嘅聲，講嘢嘅聲，或者咧佛嘅彈指聲，彈即係一彈手指嘅聲。其實咧就可以周遍十方國，即係咧可以去到好遠嘅地方都聽到，係啊。咁同埋咧地下會震嘅，係即係輕械聲同埋彈指聲，佛出咗呢啲聲都會個地都會震，所以咧係好犀利。所以佛嘅嗰個神力係好大，係啊。咁點解會咁多神通咁多神力咧？其實咧有目的，呢個目的咧就係為咗要悅眾生，即係目的係令到眾生歡喜。所以咧佛真係好好，佛同埋菩薩真係好好。係啦，佢會諗到眾生先，係啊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原來咧經入邊講咧，受持妙法蓮華經啦，同樣咧佛咧都好歡喜嘅。佛咧會好開心，會見到有人受持妙法蓮華經，甚至乎咧會好讚美，好讚讀妙法蓮華，受持妙法蓮華經嘅人，係啦。咁佛經形容咧就話咧，其實咧受持妙法蓮華經咧會有無邊嘅功德嘅，係啊。同埋咧等於咧見到多寶佛，係或者佛嘅化身分身，係啦。咁咧如果咧受持妙法蓮華經咧，咁佛咧會好歡喜啦。咁同埋咧好讚美之外咧，其實咧係咁咧係啦，受持妙法蓮華經咧係啦，佢好讚美。咁咧受持妙法蓮華經咧，其實咧佛經形容咧就係話如風於空中，好好去形容得，即係話咧佢嗰個人講嘅嘢咧就好暢順嘅，唔會有障礙嘅，係啊。同埋咧受持妙法蓮華經啦，即係咧其實係能夠咧係除到眾生嘅暗，係啊。同埋咧隨意實説，即係個人講嘅嘢咧都係真實嘅話嚟，係啊。同埋咧呢個人咧受持妙法蓮華經嘅人咧，佢會係成佛道，係啦，而且係唔會質疑得到。呢個就係妙法蓮華經啦，第6卷啦，其中一個段落咯，係。我覺得佢講得好好，同埋好精彩，亦都好鼓勵啦。咁所以我今日想分享。